今集我哋就出海去坐河口湖嘅天晴號，唔知睇唔睇到富士山呢？之後我哋就去咗附近一個好出名嘅景點忍野八海，欣賞下嗰度啲天然景色，同埋呢據講話嗰度都睇到富士山㗎喎。之後我哋再坐巴士嚟到吉田市，諗住睇下搵唔搵到嗰間日川時計店，諗住可以幫富士山影返啲靚相啊嘛。歡迎收睇亂講嘢。咁我哋而家就身處喺河口湖嘅花水亭酒店。如果想知更多嘅朋友仔，記得睇返上一集啦。咁我哋而家就落咗一樓宴會廳嗰度食早餐。佢一早已經安排好座位俾我哋噶啦。同晚餐一樣呢，一嚟到已經擺晒啲嘢食喺度。早餐呢就可以分3個時段嘅，分別就係7點半、8點同埋8點半嘅。我就唔想咁早起身，又費事搞到太晏，所以呢就揀咗8點鐘食。冇諗到佢啲早餐都做到咁靚，佢都幾多嘢食噶喎，有沙律啦、前菜，左邊仲有兜熱食添，仲有飯，亦都有湯，仲有水果添。咁有啲台凳呢都比較矮啲嘅，但都間得好開，所以坐得好舒服。你都見到啦，有啲客人仲着咗浴衣過嚟食嘢添。嗱，呢啲就係酸味味嘅前菜啦。呢個係一個蟹嘅麵豉湯。佢有個爐呢，興住俾我哋整煙肉蛋嘅喎。平時早餐呢，我哋就習慣一起身就即刻有得食噶啦嘛。而家搞咁多嘢呢，好似好隆重其事個早餐咁。我哋而家就嚟睇下啲前菜啦。前菜都有唔少重口味嘅款式，雖然有明太子食好正啊，但晨早流流食咁鹹真係頂唔順。呢個我就食唔出係乜嘢嚟。呢個呢就係勁鹹魷魚。我自己呢就好中意食三文魚嘅，見到朝頭早都有三文魚食，都幾開心。咁佢就用咗大蔥呢嚟烤焗呢個三文魚嘅。10零分鐘之後呢，呢個煙肉蛋就熟啦。呢個生果呢就為今日嘅早餐作結啦。見到另外一邊有好靚嘅湖景睇，唔知第二朝早我哋有冇機會入去坐呢？食完早餐我哋就出到嚟酒店附近呢個河口湖嘅碼頭啦。啱啱就嚟咗幾車嘅旅遊巴，全部呢都載晒啲外國遊客嘅，仲要似乎大部分都係長者嚟嘅喎，即時壯大咗我哋個奇樂東京遊啊！咁呢度呢係有2艘船嘅，就視乎你唔同時間睇下搭到邊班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上船啦。真係睇落成船都係外國人咁喎。入嚟睇下船艙嘅環境先，佢呢度仲有啲衫俾你試着扮嘢影相。跟住我哋就行出去船艙出邊睇下，準備開船咯喎。首先一出發呢，就見到擺喺岸邊嘅鴨仔船啊。如果大家唔想坐呢一隻大船出去睇富士山嘅話呢，中意遊行踩住隻鴨仔船出去呢，都不失為一個好嘅方法，不過就會攰啲咯。喺船上配以傳統嘅日本歌曲，一路揚帆出海，特別有 feel。眼前就見到富士山啦，不過因為天氣唔係咁好，好多雲啊，所以就淨係見到一小部分咁多咋。不過呢，都把握到時間，即刻幫屋企人影咗幾張相。真係影完嗰幾幅相之後就乜都睇唔到啦，連我自己都趕唔切同富士山合照，又要打卡又成咁，就已經俾啲雲遮住咗啦。其實成個船程呢，大概半個鐘左右呢，咁就完結噶啦。中間呢，就冇乜話特色嘅景點，例如唔會話好似香港咁樣帶你去睇啲乜乜石、乜乜石嗰啲呢，就冇嘅。途中呢，都冇人會去講解嘅，因為大家最主要呢，都係出嚟睇個富士山啦，同埋呢遊覽下呢一個河口湖。呢度整咗個中文嘅旗幟，上面好似有啲對聯咁樣，特別有氣勢啊！
唔多返到碼頭啦。我覺得今次呢，雖然話唔係太睇到富士山，係有少少可惜嘅，但係呢，成日天陰陰都冇落雨喎，都算係好好彩噶啦。咁上岸之後呢，就會有人過嚟 sell 我哋買相嘅。咁喺上船之前，佢哋已經幫我哋影咗張相噶啦。咁如果大家想有張相留念，就可以俾2000 yen 嘅，仲有 soft copy 版本俾你 download 落嚟添。之後我哋就返去酒店啦。咁我哋就 call 咗佢嘅 shuttle 呢，就接我哋出去車站。呢張時刻表呢，就係問酒店職員攞嘅，因為我哋陣間要搭公共巴士去忍野八海。咁喺河口湖車站隔籬呢，係有個免費嘅粥湯嘅，當係俾遊客一個免費嘅溫泉體驗。咁因為我哋嗰個免費巴士 pass 呢，就冇包呢條線嘅，咁所以我哋就要另外俾錢啦。咁我哋而家即將要搭嘅呢，係 F 線路嘅河口湖線，咁佢嘅中途站就會經過忍野八海嘅。而 A 線路嘅御殿場線呢，都會經過忍野八海，咁視乎你搭到邊班車啦。咁喺資訊欄嗰度呢，我就會擺埋巴士路線圖同埋時間表俾大家參考下嘅。咁呢條巴士線呢，期間就會經過富士山站嘅。大家睇下富士山站幾有特色，佢整咗個鳥居喺門口做裝飾喎。如果冇 Suica 嘅朋友，記得上車之前攞一張整理券，然後呢個板上面就會顯示翻相應嘅車站應該俾幾多錢噶啦。咁我哋今次呢3個人之中呢，都係要有人入錢嘅，但我哋上車呢，又唔記得攞個整理券喎，所以呢，搞到落車嘅時候就麻煩咗司機，阻咗佢少少時間啦。咁所以記得，如果你嘅巴士呢係一程有唔同收費嘅時候，記得攞嗰張整理券啦。期間我哋仲經過咗個 glamping 嘅營地喎，睇落去啲 camp 好正啊！夜晚應該可以喺間屋入邊睇星星。呢度似乎係一間好老嘅溫泉酒店，不過而家就裝修緊。落車咯！We come from which station? The first station. Okay. It's a 2 person. Three person. Yeah. 呢個司機啊都算好耐性，亦都好有禮貌啊。雖則話我哋而家喺忍野八海啦，不過其實我哋仲要行一段路呢，先至真係去到嗰度嘅。而我亦都留意到呢度附近有好多停車場啊，所以就算係自駕遊嚟到呢度呢，都唔成問題嘅。咁一入到嚟呢，就有間類似 cafe 嘅嘢啦，咁入邊亦都有好多手信賣嘅。而喺呢度附近呢，都有啲食蕎麥麵嘅餐廳嘅，咁所以呢，都可以考慮下過嚟呢度食個 lunch 咁啦。睇完手信又見到佢哋兩個企咗度睇乜啊？哦，原來睇生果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要穿過呢一條路呢，直入就會去到忍野八海噶啦。咁其實沿路入去呢，都係一啲民居嚟嘅。我係當時完全冇估到呢度可以凍到咁咯，因為我哋喺市區嗰度呢，大概都係15、16度左右嘅啫。但係過到嚟呢度呢，真係凍到我要笠住個頭都搞唔掂啊！完全係冬天嘅溫度嚟咯。體感起碼跌咗10度啊，但係我就得件薄外套，所以當時真係凍到震啊！呢度又係一間製麵所，入面用機器喺度整緊啲麵條。咁喺隔籬呢，就有間賣乾貨嘅鋪頭喎。咁佢哋兩個呢，就覺得好有興趣喎，好想買嚟試下，話可以一路行一路食咁話喎。買完啦，差唔多走，又發現有冬菇賣，又忍唔住買咗一包。咁我哋就拎住呢包芒果乾一路行一路食啦。沿路都見到有唔少賣手信嘅鋪頭，呢間鋪頭仲有石頭賣添，不過喺外國買好似平啲。呢間屋啲樹修葺得好得意喎。跟住我哋就嚟到忍野八海嘅旅客中心啦。咁喺佢嘅門口呢，見到有個揾食地圖喎。原來呢度都有唔少餐廳嘅，圖文並茂就更加吸引啦。忍野八海有住4季唔同嘅風景，喺呢度就睇到啦。
呢間鋪頭係賣衫嘅喎，呢啲咩嚟個雞蛋？哇！入面有幅富士山噴發圖喎，俾佢哋叫返我返轉頭睇咩啊？佢哋話俾我聽呢啲係蠶蛹嚟嘅喎，就咁睇我真係估唔到係乜嘢，未見過。日本的絲綢，可以攞下。係啊，你摸下係嘛？日本個骨，咁入邊有個嘢攞下攞下。嗰條蟲啊嘛，嗰條蠶蟲啊嘛，乾咗之後喺入邊㗎啦嘛。好恐怖啊！咁阿家冇行過呢，就話好想食呢個燒魚，好似好正咁喎。咁我初頭以為1000 yen 4條啦，都幾抵，點知原來都要800 yen 1條。咁老闆娘仲提醒我哋呢，要刮走啲鹽呢先好食喎。Neko kawaii，呢間鋪頭兩夫婦啊，養咗好多貓啊，一定俾好多魚佢哋食啫。佢哋呢檔嘢除咗有燒魚之外，仲有好多古董賣，仲可以喺度祈福添。咁喺忍野八海呢度呢，都有佢哋一啲幾特別嘅小食嘅，其中一樣呢，就係呢個草餅啦，都係100 yen 一個啫，大家都不妨可以試下。咁我哋3個呢，都係叫咗綠色嗰款嘅，呢啲 mochi 呢係混合咗艾草嘅，咁所以食落去呢係好大陣草味噶。而因為烤過嘅關係呢，佢又唔似平時食嗰啲 mochi 咁流喎，中間仲夾咗啲紅豆，所以我覺得係超好食啊！呢度都有唔少鋪頭呢係做呢啲艾草 mochi 嘅。另外一間喺忍野八海都好出名嘅鋪頭就係叫手燒堂啦。呢度主要係做醬油燒餅嘅，有啲遊客呢都會現場買個心形燒餅即刻食嘅。咁我自己呢就買咗啲燒餅做手信啦。我覺得最特別嘅呢就係呢度嘅燒餅造型，唔單止有心形之外啊，亦都有富士山造型嘅喎。唔單止添啊，仲有我好中意食嘅蕨餅賣添。呢度嘅燒餅就係用炭火去烤嘅，所以食落去特別香口噶。如果你係栗子控嘅話呢，一定唔可以錯過呢間專賣栗子嘅鋪頭。佢除咗有燒栗子之外，仲有好多用栗子做嘅甜品添。咁我哋又買一包燒栗子食，食落去個味呢，又同我哋平時食嗰啲炒栗子有啲啲唔同嘅。終於行到嚟見到第一個池啦，原來忍野八海就係睇呢啲池噶啦。見到個池入邊有好多銀喺度。相信唔少人啊當佢係願望池咁掉啲銀落去，但係其實係唔可以亂咁掉啲銀落去噶。咁喺呢個忍野八海呢個地方呢，點解叫忍野呢？係因為佢本身就喺山梨縣嘅忍野村入邊嘅，就由8個獨立嘅湧泉池組成。而呢啲池入邊嘅泉水呢，全部都係嚟自富士山嘅融雪嘅，經過咗地下嘅熔岩層，長時間過濾之後先湧出嚟。所以啲水質呢係特別清澈乾淨嘅。咁點解稱之為八海呢？咁因為八字呢喺佛教文化入邊呢係一個好神聖象徵嘅數字嚟噶。咁古時呢，信奉富士山嗰啲人呢，佢哋都會嚟到呢個地方去修行同埋淨身嘅。而上富士山登山嗰啲人呢，亦都會特登喺上山之前呢嚟到忍野八海呢度淨一淨身先嘅。咁入到嚟忍野八海呢度呢，咁側邊呢見到好多小食檔啦。咁我哋陣間呢都會見到個賣手信嘅市集嘅。咁見到呢有車都入得噶喎，呢度仲有餐廳添。我初頭嚟到呢度呢，見到周圍都係遊客。我嚟到呢個地方個感覺呢，就係好似特登去整一個地方俾啲遊客去參觀嗰啲感覺。
但係後尾咧先知道原來周圍呢啲池咧都係一啲天然嘅景色嚟嘅，只不過喺佢周邊咧應運而生，就開咗好多嘅一啲餐廳啊、市集啊咁樣。嗱，呢個就係日本政府揀出嚟嘅日本名水百選池其中一個啦。佢必須要係維護狀況良好，而且地域嘅住民呢能夠進行水質維護活動呢，先至係可以合乎標準㗎。睇下啲池水幾乾淨，入邊仲有啲嘢閃閃發光添，但係唔係銀嚟嘅喎，唔通係啲礦物？池水入邊仲養咗好多魚添喎。據講話隱夜白海都可以影到富士山嘅，不過今日陰天呢，就乜都影唔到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入去呢個好似市集咁嘅地方啦。咁入面呢，仲有個地方可以俾你呢裝呢度啲泉水返去嘅喎。咁啊，敢唔敢飲呢？就見仁見智啦。呢度賣嗰啲嘢呢，除咗係一啲蔬果之外呢，其他嘢呢，其實都係出邊都有得賣嘅。其實咁當然就少不免有啲係用富士山做噱頭嘅產品啦。如果你問我會唔會喺度買嘢呢？我見到啲產品呢，其實有啲都係已經加工咗、包裝好嘅產品嚟嘅，其實出邊都有得賣嘅。就例如好似呢啲 KitKat 咁樣啦，價錢都係貴過出邊添啊！如果俾着我呢，就只會喺度買山梨縣製嘅產品，或者一啲富士山名物啊咁樣咯。所以啲大路嘢呢，就唔使喺度買啦。嗱，咁呢啲咁嘅泉水呢，就並不是大路嘢啦，大家過嚟都係睇呢度啲泉水嘅。叭叭聲咁樣出喎。如果想拎返去試一啖甘露嘅話呢，就要喺度俾200yen買個樽仔裝嚟飲啦。行返出嚟呢，又見到第二個池咯，見到寫住水深8米，都幾深下喎。大家有冇留意到啲池水係藍色㗎？都係因為呢度啲池水呢係好乾淨，冇乜雜質嘅。咁所以呢，太陽照射底下呢啲藍色嘅光呢更加容易反射出嚟。咁富士山嘅地下水嘅形成呢，主要都係嚟自佢每年大量嘅降雨啦，同埋融雪嘅。而呢啲水分就會逐漸滲入個地表度。咁因為經過好多次嘅噴發呢，咁就形成咗富士山係有好多層嘅玄武岩啦，同埋火山沙礫咁樣嘅。而呢啲一層層嘅地層呢，都有好強嘅滲透性，所以呢啲雨水啊同埋融雪呢，就可以好快咁樣滲咗落嚟啦。咁就好容易就會形成咗呢啲湖泊。咁以前呢，隱夜村呢係一個好大嘅湖泊嚟嘅，但係因為經過咗火山爆發之後呢，先至變成咗而家一個個嘅池嘅啫。咁呢度有個地方啦，可以俾你祈福啦，入啲錢落去。咁同時間呢，你亦都可以喺側邊呢個龍口位呢，就自己帶個樽過嚟裝啲水啊，或者喺度洗下手做潔淨作用嘅。咁所以我頭先都提過啦，信奉富士山嘅人呢，佢哋都喜歡嚟到呢個地方呢，用佢啲水嚟做一下潔淨嘅。嗱，咁大家可以喺呢個位呢，帶定個樽過嚟，跟住裝啲泉水返去做手信俾人試下啦。呢度係飲咖啡嘅喎。咁佢哋行下呢，又話覺得攰啦，咁就想坐低飲返杯靚茶。不過呢，似乎呢間係飲咖啡嘅噃。原來出邊都有啲地方係可以裝到泉水嘅，都有樽賣喎。呢度似乎就得 ice cream 同埋啲咖啡。不過好在老闆娘啱啱行出嚟，佢話茶都有嘅，咁我哋就入去啦。原來呢度入邊有啲榻榻米座位，好有日本風味。簡單嘅一壺茶 Secret Menu 盛惠300yen，但係就可以幫對腳叉足電啦。唔知係咪用富士山嘅泉水沖嘅呢？
咁我哋而家就準備離開隱野八海啦。回程嘅巴士站就喺落車嘅地方嘅對面啫。哇！啱啱等車嘅時候，喺隔離個停車場見到有部好型嘅電單車啊！好快就有車嚟啦。不過呢，而家我哋就唔係返去河口湖站，我哋係要搭巴士去到吉田市。落車嘅地點呢，就喺金鳥居嘅。嗱，今次上車就記得攞整理券啦。玩咗成日，叉電先。點解呢度都好似好凍？見到前面有啲當地嘅議員喺度同啲街坊揮手喎。轉個彎就嚟到金鳥居呢個打卡點啦。佢係喺1956年建立，作為吉田口登山道嘅起點嚟嘅。Yamaka Ride Shop 賣米嘅店都有。嚟到呢個吉田市，感覺上好似去咗時光隧道咁，返嚟70年代。無論佢嘅鋪頭擺設、poster、產品，好似咁多年都冇改動過咁，但係一啲都冇塵封到。突然間見到有個咁迷你嘅廟喺度嘅，睇嚟呢個係當地政黨嘅辦事處。行下又見到另外一條巴士線，呢條線係俾居民搭嘅，不過都成2個鐘頭先一班。呢部機咁得意嘅，入邊咁多值錢嘢嘅，連 LV、勞力士都有喎。不過1000 yen 抽一次。你信唔信佢真係抽到啊？嗱，一路行，我一直都有個問題，到底富士山係喺呢一邊啦，定係喺另外一邊嘅呢？但係我兩邊都睇唔到富士山喎。如果喺旅遊旺季嘅時候呢，喺呢啲十字路口呢，就會有一啲人幫手維持交通秩序嘅。頭先見到嗰塊藍色牌呢，就係提醒啲遊客要注意交通安全，唔好企喺馬路中心影相啦。哇！呢間salon個門面都幾靚喎。嗱，呢啲黃色嘅旗仔呢，就俾你揈住過馬路嘅。叫啲司機讓你過馬路先，過咗馬路之後就將支旗插返喺對面個箱度。其實年頭呢 Netflix 有一套日本嘅劇集叫做 The Hot Spot， 講述呢喺富士山嘅吉田市嗰度呢，有個女子喺一間旅館入邊呢係做服務生嘅，而佢呢就遇到一個呢擁有外星人身份嘅同事，咁當中啊製造咗唔少搞笑嘅故事出嚟啦。咁劇中呢都影到唔少富士山嘅靚景啦，咁所以好多人呢都想慕名而嚟呢觀賞一下景色之餘，亦都去嗰間酒店打下卡嘅。我哋而家就喺呢一度。咁嗰個地圖呢，就話有2個方位都可以影到富士山嘅。呢度影出嚟富士山就會細啲，而如果行呢邊嘅話呢，富士山呢就會近啲同埋大啲啦。不過呢，今日天氣就麻麻，根本就睇唔到富士山，所以我覺得行邊度都冇所謂啦。如果你俾我揀嘅話呢，反正都睇唔到富士山啦，梗係就行去距離地鐵站最近條路啦。咁呢邊呢條路呢，就大概行7分鐘就可以去到月岡寺站。咁我哋頭先呢，就行咗大概13分鐘呢，就由金鳥居嗰邊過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行去月岡寺站嘅方向啦。200蚊咋，剪頭髮。睇嚟呢度都幾多非法鋪㗎喎，門口仲有得泊車添，真係好。
呢間咁美式 style 嘅小店呢，係賣 crepe 嘅，喺日本小區呢啲地方出現呢，係極度搶眼。呢度又有一間月手稻荷神社。我哋行咗3個幾字，終於見到個月光子站啦。喺呢度竟然見到有間菲律賓嘅店鋪。呢個月光子站呢，只係一個非常之細嘅車站，所以佢係細到呢，連閘門都冇噶，甚至連售票機同埋櫃台都唔見。咦，今次就坐到 Thomas 嘅火車喎，連啲凳啊都好 colourful， 好靚啊，同樂園站嗰個設計呢係一樣嘅。啱啱對面呢，就泊咗架觀光列車，上面又有餐卡，乜都有噶。呢架富士山觀景特急呢，最平都係幾百yen噶咋，有興趣又有時間都不妨坐下。下一集呢，我哋就會坐免費嘅巴士去到一個我覺得非常之伏嘅景點啊，仲會介紹下我哋第2晚嘅懷石料理晚餐又有啲乜嘢特別呢？仲有第2朝嘅湖光景色早餐，同埋亦都會介紹下呢間酒店嘅特色樓層到底有啲乜嘢睇呢？之後仲會講到我哋出返去東京嘅市中心，我就會開箱嗰間酒店俾大家睇下，記得唔好錯過下一集啦！多謝你嘅收睇啊！如果你中意呢條影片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subscribe 埋我嘅 channel， 仲可以分享埋俾你朋友仔睇添。如果你想支持我嘅話，仲可以送 Super Thanks 俾我㗎。下次再見。